想喺大灣區揾個近珠海、配套齊全嘅大社區，就係中山嘉景康城嘅8萬平方嘅成熟大盤，5分鐘到珠海，15分鐘到口岸，交通超方便嘅。我哋依家嚟到嘅係3期嘅位置啦，我哋依家睇到嘅係執到噶啦，小區自帶商業街、學校、醫院一應齊全，對面呢就係小學啦，4期就對面啦。我哋依家過嚟睇下。早餐同埋午餐都有噶啦，呢條街咧全部都係商業街嚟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過去睇下原來係點樣嘅咧。永東巴士咧就響呢度上車啦。係我哋3期16棟樓下嘅205、206卡嘅商鋪啦。港式園林小區總共有5期，1、2、3期。已經成熟入住咗，3期仲有啲尾貨。依家先加推嘅係4期8棟同埋15棟，8棟面積係89平方、105平方、118平方，3到4房。咁我哋依家係15棟嘅樓下，依家呢個加推嘅係107同埋126平方，3到4房。之前嘅106同埋140都係賣晒啦。咁一陣間我哋上去睇下啦。Hello， 我哋依家咧嚟到咧係2梯細戶嘅126平方做到3加1房嘅10樓嘅交樓標準嚟。呢個戶型咧係5米嘅開間嚟嘅，南北通透嘅。你睇下，我哋依家係朝南方向嘅，望住呢個沿欄咧好舒服嘅。我哋應該見到嘅喺度建緊嘅，呢度入嚟睇下，你睇下呢個空間咧。1家6口住都好舒服噶，空間好大噶。咁過嚟嘅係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夠大啊，3、4個人炒餸都冇問題噶。過去咧係3個陽台嚟嘅，呢個睇到嘅係執到噶啦。咁過嚟咧係房間嘅，睇下4個房間咧。空間都好大噶，你睇下呢個第1個房間咧，可做一個長輩嘅房間啦。咁對面呢邊咧係做一個洗手間，方便佢用洗手間啦。隔籬呢個房間咧可以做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，佢採光都好 OK 噶。咁過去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嘅空間咧就係好大噶。佢做一個有洗手間，方便女主人。咁我哋睇到呢個房間咧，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衣帽間，方便女主人。咁我哋客廳咧睇到嘅係用嘅瓷磚咧係意大利杜格拉斯啦，睇到嘅係執到噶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帶你睇睇哦。